出咗成日街，終於可以翻屋企卸妝啦！化咗個妝成日咧，真係又痕又腫啦，而且咧啲暗粒咧搞到咧成塊面咧浮晒粉咁樣。唔知大家咧係咪都同我一樣啦？一轉季咧個肌膚咧就好似發癲式咁樣咧去敏感啦，成塊面咧又紅又痕又緊咁樣，就算搽幾多護膚品咧都好似掹掹緊咁樣啦。終於俾我等到頸都長，等到呢一支理療肌底重生精華。我之前咧試過咧成塊面咧生暗瘡啦、敏感嘅時候咧，我配搭佢咧同呢個理療面霜一齊用啦，用咗1個星期咋。其實基本上咧暗粒啊、啲敏感咧就已經光滑晒。咁佢個質地咧就好似啫喱咁樣涼浸浸啦，一推咧就好快吸收到入去。咁佢裏面咧就加入咗呢個木糖醇啦，同埋白樺樹嘅精華，就可以幫塊面咧立翻層呢個保護膜啊，舒緩鎮靜啦。而且咧佢保濕零刺激啊，同埋佢有呢個鑑人絕取啦，同埋蘆葦花啦，就可以幫我哋肌膚抗氧化、抑制發炎。除咗呢個保濕抗敏之外咧，改善暗沉都好重要嘅。所以佢有呢一個維他命 B3，可以慢慢由肌膚嘅表層咧去到底層咧踢走黑色素。咁搽完精華咧就梗係要配搭我呢一個最愛嘅理療面霜啦。我有啲咩事都一定係用佢，我已經有用到差唔多完啦。咁啊，我之前已經用過3盒嘅啦，已經差唔多。佢全部都係用純中藥萃取啦，係冇任何嘅添加劑，冇香精，真係搽完之後第二日起身咧，成塊面咧光滑晒、靚粒粒咁樣嘅。咁所以咧，我今次都好想話俾大家知呢個轉季嘅配搭就係肌底重生精華配搭呢個理療面霜，咁樣咧你個皮膚咧喺呢個轉季天氣咧就可以安全咁度過啦。